其實我第一時間就諗到呢個喺度發緊夢，但係呢個夢真係真實到不得了，恍惚之間，阿婆嚟到我面前，好寬慰咁望住我，摸住我頭，跟住講啦：乖孫仔，睇嚟你已經可以同金蠶蠱初步溝通啦喎，可以唔使落嚟陪我啦，真係好啊！真係估唔到你居然係……我身體喐唔到，意識有啲朦朧，但係就能夠講說話。於是我問啦：阿婆啊，十二法門裏邊全部都係真噶？我呢幾日遇到嘅事亦都係真嘅？佢望住我唔講說話。呢個時候，我覺得佢並唔醜，感覺比以前嘅印象要親和好多。過咗陣間，佢笑笑，佢話啦：你自己都知道答案啦，仲要問我做乜呢？你而家都算係繼承咗我嘅衣缽咯，但係對於老一輩嘅人嚟講，都仲係爭個儀式。你返到敦寨嘅舊屋嗰度，去同神籠上面嘅歷代祖師叩個頭啦，拜祭一下，然後舊屋裏面嘅所有嘢都唔好要啦，唔老禮啊！哦，好啊，我知道啦。然之後佢又話俾我聽：本書睇完之後，最好就係燒咗佢。點解啊？你冇能力保護嗰樣嘢，攞起手就會招來禍患。唔知喺邊一日就會有冤鬼上門嚟問你要噶，倒不如燒咗佢，無牽無掛。哦，我知啦。係呢？你係唔係同中央嘅羅姨妹見過面啊？我意識又開始模糊，唔記得講咗啲乜嘢嘢。反正佢就話：唔怕嘅，中央廟寨嘅人全城早就丟失咗啦，冇啦，唉。講下講下，阿婆亦都喺度嘆息。佢講：我哋呢一脈都快玩完啦。我嗰個時候基本上都快冇咗意識，最後只係模模糊糊咁聽佢講：積德行善，好自為之。第二日我就記得三件事：叩頭認祖、燒咗本爛書、積德行善、好自為之。呢個記憶我好深刻，以至於我一早起身，連早餐都冇食，就買咗啲香燭紙錢，搵咗部三輪車，帶我去敦寨嗰度拜祖認師，祭祀祖宗前輩。再次嚟到阿婆屋企，我先發現裏邊嘅陰氣確實就好濃，我亦都能夠感覺得到院裏邊嘅土地之下，似乎埋藏住無數嘅蟲絲長蛇。對於阿婆嘅囑咐，我一啲都唔敢偷懶。我點着香燭，乖乖地咁對住神籠上邊10幾個牌位三跪九叩，恭恭敬敬咁高叫住講啦：歷代祖師爺在上，小子六祖在下，蒙我阿婆龍老蘭庇佑，收入門中。望眾師爺垂憐，唔好嫌棄我資質淺薄，保佑我一世平安，無災無難。叩完頭之後，我唔知係心理作用定係其他。我感覺到神籠上面嘅牌位有一刻有一股氣旋升起，跟住我全身暖粒粒，就好似食咗人參果一樣，通體舒暢。我拜完神，燒完衣紙，收拾乾淨，一張紙都冇留低。出門之前，我仲將鞋上面嘅泥喺門檻上面刮乾淨，全部將佢留咗喺堂屋裏邊。阿婆死咗之後，呢棟舊屋已經係我舅父名下嘅財產。我走嗰陣，再次深深咁望咗一眼，跟住呢一世我都再冇翻過嚟。翻到鎮之後，我揾咗間影印店，
呢間店係我呢個由細玩大嘅同學開嘅，喺鎮中學嘅旁邊，專門做啲老師同埋學生嘅生意，所以有時候好忙，有時好得閒。咁啱我嚟到嘅時候，佢正係得閒，我叫佢借台影印機俾我用一日。我問佢要幾多錢，佢話唔使啦。咁啱嗰日佢就去縣城嗰度採購嘢，到時唔開店。佢話我要用嘅話就即管攞去用，大家同學唔好搞咁多嘢。我亦都冇同佢客氣，翻到屋企將嗰本爛書攞到影印店。阿婆叫我將本書燒咗佢，我自然就要遵守。但係我呢個咁嘅記憶就唔係幾好，冇辦法一時半刻將呢啲嘢冚唪唥消化。不過我呢個人喺外邊闖蕩，嗰啲古靈精怪嘅做法我好多都識。於是我就將本書掃描成為 PDF 格式，再下載咗個軟件，將佢轉為 Word 格式，保留咗2份，用 U 盤備份起身。我喺度諗，到時再買個 MP4，隨時都可以攞出嚟睇。嗱，講講先啊，呢本書係喺00幾年嘅時候嘅，所以咧嗰陣時冇咁多智能手機，所以就用 MP4。咁樣睇嘅話，其實比卷書仲要方便好多。咁啱，我帶咗個2G 嘅 U 盤，我喺店裏邊忙咗成個下午，一共就搞到200幾 M 嘅 PDF 同埋 Word 文檔。將 U 盤裏邊動作片刪減一啲，我將佢拷咗入去，然之後將呢本鎮壓三聯12法門嘅書付諸一舉，睇住佢燒成咗飛灰，完成咗我阿婆嘅第2份囑託。食過晚飯之後，我接到咗馬海波嘅電話，佢問我得唔得閒。佢話案情有新嘅進展，我冇理佢，笑住咁講啦。我又唔係你哋領導，亦都唔係分管政法委嘅，使唔使乜嘢事都同我匯報啊？我唔係同你講玩笑噶，係咁嘅。我哋將王寶松同佢阿媽帶翻去審問，王寶松係個癲嘅，根本上都審唔出乜嘢。佢阿媽又只係承認就死咗黃朵朵。就係嗰個黃老牙嘅細女俾藏屍嗰個呢。至於碎屍案，根本上都冇證據證明係佢哋做嘅。而且羅二妹交代咗一個重要嘅情況，話黃老牙病重，亦都係佢落嘅蠱，冇人可以解得到。跟住佢又話要見你喎，見我做咩啊？傾閒偈啊？馬海波不斷咁嗌我，佢話人命關天，而且羅二妹而家已經病入膏肓，挨唔到幾日。叫我最好早啲過嚟，為人為到底啊，送佛送到西。唉，為咗呢句說話冇計。再講啊，就算我唔俾面佢啊，亦都要俾面王妃呢個妹妹仔。嗰個黃老牙就係佢大伯。我聽到電話裏邊嘅聲音好嘈雜，我問佢啦：咁你哋喺邊啊？嗰條死佬嘻嘻喺度笑，冇講說話。結果過咗幾分鐘，我屋企個堂屋嘅門就俾人推開。原嚟為咗保險起見，佢親自開車過嚟接我。見到一身制服警察入咗嚟，我父母有啲驚，緊張咁企起身打招呼。我老豆認為又係上一次嘅事，佢搓住隻手，眼角嗰啲魚尾紋又深咗幾分。好在馬海波好識做人，佢把嘴啊啷過油，唔使一陣間就將我父母氹得好高興。當知道佢嘅來意，我阿媽就即時催促我。哎呀，你快啲去啦！警察揾你幫手做嘢，你仲喺度食咩飯啊？喺我哋嗰度嘅百姓眼裏邊，政府嘅權威就非常高，警察嘅事就係天大嘅事。我父母嘅文化程度唔高，覺得呢啲着住制服嘅人過嚟揾你做嘢，你就要積極咁配合佢。喺路上，馬海波同我講咗下案情嘅進展，我提出咗幾個疑點。第一，黃寶松到底係真癲定係假癲？假癲嘅話，一切都好解釋。如果係真癲，咁羅二妹攤咗喺床上面大半年啦，又點樣去挖墳呢？第二，黃寶松係碎屍案嘅真兇，呢個我望戲望得出嚟，但係冇證據，亦都唔能夠真係當真。呢件事佢阿媽知唔知道呢？殺人動機又係乜嘢？馬海波講啦，你嘅意思係仲有第3個人存在？哦，呢個我只係懷疑啫。黑巫術、茅山術裏邊亦都有五鬼搬運術之類嘅法術，唔需要親自喐手，
自然就會有邪祟之物去幫手挖墳撬屍。但係羅二妹顯然就冇呢種道行。總而言之啊，羅二妹先係整個案件嘅關鍵。只要佢能夠開口講，咁基本上就可以結案。當然啦，色蓋嗰邊仲唔能夠鬆懈。如果真係有第三個人，一定仲喺色蓋村。講完呢番說話，我即刻諗起咗一對幽怨嘅眼神，但係心裏邊諗冇可能啊嘛。馬海波講啦：你唔做警察真係嘥晒吓，真係講到我茅塞頓開。我知道佢喺度奉承我，佢哋呢啲做咗10幾年嘢嘅老油條，辦過嘅案件比我見過嘅女仔都要多，點可能連呢啲都諗唔到啊？但係人總係中意聽好話，呢一句說話真係講到我心一陣激動。我即時覺得自己形象就高大咗幾分，對呢件事嘅心態亦都積極咗好多。我諗起頭先啱啱學識嘅一樣嘢，於是我同馬海波講，或者我可以令到呢個癲佬王寶松開口。誒，真噶嘛？我可以試試嘅，不過就要準備一啲嘢。哦，呢個好辦啫，局裏邊有經費，有咩需要採購嘅，你即管開聲。於是我叫佢就準備啲檀香、黃符紙、乾淨水，有啲佛唱嘅磁帶，大一啲嘅錄音機，又或者係音箱等等。呢啲嘢馬海波打電話吩咐人一一準備。等我哋到達咗縣局嘅時候，冚唪唥已經準備完畢。我喺上一次我踎過嘅嗰個審訊室嗰度，見到咗縮下縮下嘅王寶松，佢有啲神經質咁喺度防備。馬海波講啦：呢個癲佬偶然之間會失控，跳起嚟傷人嘅。你話使唔使同佢打支鎮靜劑先啊？唔使啦，打咗鎮靜劑聞唔出嘢嚟嘅。餵飽飯未啊？旁邊嘅楊宇就話啦：今日同佢加咗餐噶啦，紅燒肉食咗3碗啊，胃口不知幾好。好啊，嗰啲嘢留低，你哋出去，一切睇錄像就得啦。楊宇就諗住賴死唔走，要留低落嚟，話要近距離觀摩一下神奇嘅巫術。我諗咗下，跟住講啦：咁啊都得嘅，不過要除咗你身制服先，唔好刺激到王寶松。佢即刻同意，換咗件白恤衫。王寶松俾反鎖喺審訊椅上邊，佢嘤嘤吟吟喺度喃喃自語，講啲說話好模糊，有時聽得清，有時聽唔清。但係精神就係十分之防備，神經質，一陣間碌住隻眼，一陣間就歪住條頸。我亦都冇講說話，打開咗收音機，放咗啲佛教音樂出嚟。呢啲音樂係好平常嗰種寧心靜氣嘅樂曲。嗰啲樂調好溫和，語言亦都好簡單，喺好多寺廟或者係香燭店裏邊都會有播。我點着咗一支檀香，坐咗台後邊唔講說話，而係眯埋隻眼，隨住音樂喺度播放，王寶松嘅精神開始慢慢放鬆落嚟。食飽嘅人就最容易想瞓覺，聽住呢啲音樂，佢一啲啲咁想瞌着。大概20幾分鐘。王寶松開始進入咗昏昏欲睡嘅狀態，我用淨水洗咗洗手，然之後掹咗張黃符紙出嚟，咬咗下脷尖，將血滴咗喺上邊，然之後將佢塗勻，開始唱起咗招魂歌。三魂雕係若顏回，一心又離愛，兩拍不足惜，昨日食油菜，今日人拍雕，魂雕不知盡，下生不安寧，客歸係離魂歸離。我嘅念誦聲並唔大，聲線好細，若有若無。當然啦，呢啲都係依樣畫葫蘆咁唱出嚟，我一啲都唔識裏邊咩意思。我真正嘅殺手鐧係金蠶鼓，金蠶鼓可以置人於幻境當中不得解脫，令到受到迷惑嘅人服服帖帖。旁邊嘅楊警官隻眼碌到牛咁大，佢細細聲咁講啦：呢個就係催眠術啊？定係傳說當中嘅請神上身？我冇理佢，一心同身體裏邊嗰位大爺喺度溝通。好在我前邊一切都做好咗鋪墊，嗰位租客終於就出咗手，伴隨住我聲音收細，耷低個頭，半睡半醒嘅王寶松突然之間擔高個頭，佢兩眼發直，毫無焦點咁望住前邊。我心裏邊一喜，先問咗佢幾個簡單嘅問題。比如講佢叫咩名，邊度人，有幾大。
見佢已經完全陷入咗出魂狀態，我跟住直接問啦：王寶松，你點解要殺人？佢眼球一反，露出咗眼白，語調好輕，但係好清晰咁講啦：我唔想殺人噶，係佢哋叫我殺噶。佢哋係邊個？佢哋係山神爺爺。佢哋話有人得罪咗山神，係罪人，就要將佢殺咗。殺完人，佢哋又會俾金俾我，好大嚿金，好多金。佢哋係咪矮騾仔？佢哋係山神爺爺，你唔好叫佢哋做矮騾仔。佢哋而家喺邊度？山神爺爺喺後庭崖嘅千年古樹下邊，受千年供奉，有萬年修行。我同王寶松一問一答，楊宇喺旁邊十聲記錄。我差唔多問完咗整個殺人碎屍案件嘅過程，然後又同楊宇溝通一下證據鏈、事情經過，仲有殺人嘅理由等等，都基本上理清楚。跟住我整熄咗支檀香，然之後又唱咗一段自己都唔係好了解嘅嗰啲咒語，結束咗整個過程。王寶松慢慢咁醒過嚟，茫然咁望住四邊，佢出力咁掙扎，重新又開始胡言亂語。門被打開，馬海波行入嚟，緊緊咁握住我隻手。呢單案講到咁，基本上已經搞掂，簡直就太神奇，就好似發夢一樣。我就講啦，呢個癲佬係殺咗人，但係佢黐線嘅，根本上就冇刑事行為能力，而且係俾矮騾仔指使蠱惑嘅。呢啲事我哋信，但係嗰啲老百姓未必信。就算老百姓相信啊，上頭亦都未必相信。你自己要好好地諗下點樣處理啦。佢毫不在意，笑住講啦：呢啲小意思啦。係呢，不如直接再去審審羅二妹咯。佢而家喺院嘅人民醫院重症監護室裏邊，佢已經病入膏肓，快唔得噶啦。如果唔係靠住佢啲毅力喺度死頂，今日或者聽日可能都會玩完噶啦。我岌岌頭講：咁好啦，去見見佢。時隔咗一日，我又同羅婆婆見面。嗱，喺度唔叫佢羅二妹，因為似乎係對死者有啲不敬。我見到佢喺醫院嘅重症監護室裏邊，呢一次佢面上面幾乎都係死氣彌漫，望住佢似乎係望住一具骷髏骨。呢一次仍然係楊宇喺旁邊做記錄。我企起身向佢鞠躬行禮，佢眯住隻眼望住我，精神有啲萎靡不振。我講啦，你老人家指名道姓話要揾我，點解呢？有咩說話你直接講啦。佢嘴角向上一揚，勉強露出咗一個笑容，好吃力咁望住我講啦，挨咗大半世咯，估唔到居然仲可以住到咁好嘅屋。我望住呢間病房，門窗上面都有鐵欄山圍住，鋼絲床白棉被，周圍都係福爾馬林嘅味道。我唯有望住佢苦笑一下，佢隻眼全部都係白色，幾乎喐都冇喐。佢望見我笑，亦都笑咗笑。呢個笑容似乎有啲解脫嘅意味。我唔理解佢點解笑，一時之間亦都唔知講咩先好。馬海波叫我過嚟審訊羅婆婆，但係案件已經進入咗尾聲。至於後邊嘅進展點樣，法院點樣判，同我甚至乎同我眼前面呢個生命即將耗盡嘅老人，亦都冇乜太大嘅關係。佢努力咗一陣間，終於講啦：我揾你嚟係想你做個見證人，講下我個仔嘅事。我講啦，你個仔俾矮騾仔迷惑殺人碎屍嘅事，佢已經招認咗啦。至於點樣判，嗰個係法院嘅事。佢聽完之後非常吃驚，佢嘅思路被打斷，佢碌實隻眼喺度劇烈咁咳。旁邊嘅護士過嚟幫佢拍住個背脊，終於佢掠咗一啖黑紅色嘅龍痰，掠完之後佢咁先好翻啲。佢怨毒咁望住我，你到底對佢用咗乜嘢？
佢而家係個電腦，冇腦嘅。我講啦，我用咗招魂術，想將佢嘅魂魄招返嚟，但係冇成功。不過佢就招咗功。咁漢人嘅法院會點判啊？我都唔係好清楚啊。不過一般嚟講，癲佬即係有精神病，係冇刑事行為能力嘅，所以亦都治唔到罪。佢聽完之後，面色先好過咗啲。佢講啦，呢啲我唔識，但係我信你，因為你係龍老難嘅外孫。我俾佢講到有啲唔好意思，我感覺有啲似武俠小說當中嗰啲高手臨死之前，對自己仇家對手欽佩到不得了，然之後喺度託付緊啲小輩。不過講老實啦，我其實唔係好想理王寶松呢單嘢。我只係一個個體戶嘅老闆仔，我仲要養家糊口，仲有父母要贍養。我嘅父母50幾歲，而家仲成日頻頻撲撲，我邊度有咁得閒，仲要理埋晒呢啲咁嘅其他嘢呢？王寶松後半世嘅事，主要仲係要由國家嘅有關部門嚟處理。如果唔係，我哋啲稅咪白交？誒，唔係噃。喺天朝，納稅人呢個詞好似就並唔流行。嗰啲有關部門亦都總係應該出現嘅時候唔出現，唔應該出現嘅時候就出現。我知道啦，羅婆婆殫精竭慮，歸根到底仲係為咗佢嗰個癲癲得得嘅仔。羅婆婆問我：你有冇去睇過黃老牙？我擰擰頭講啦，冇啊。我冇事去睇嗰個奸商做咩啊？佢好奇怪，佢講：乜你唔係黃老牙請嚟對付我嘅咩？我擰擰頭講啦，唔係，我純粹一個咁啱嘅路人甲。佢唔明白我咩意思，於是我就將事情嘅前因後果同佢講起。佢粒聲唔出，聽完之後長長咁嘆息一聲：唉。呢個就係命啊！佢眼裏邊有好多嘅眼屎，而家溝住啲眼淚滴滴答答咁流咗落嚟。我發現我阿婆同羅婆婆佢哋呢啲人都好信命，不過亦都係嘅。做呢一行乜嘢都唔信嘅話，自然就冇可能。冥冥之上自然有神奇。我而家亦都開始有啲信。一切已經講明，羅婆婆亦都終於開始將呢件事講晒出嚟。佢嘅情緒唔係好高，佢只係話佢向黃老牙落咗蠱，呢個蠱天下之間除咗佢，邊個都冇辦法解。佢話如果我唔信嘅話，即管可以去試試，但係唔好亂咁試，一步錯咗嘅話就即刻會死，冇得醫。我講啦，哦，咁又點呢？我又唔打算救佢，佢要我幫手去問問黃老牙屋企人，係想睇住佢死啊，定係想救佢？如果想救佢，就要解蠱；如果要解蠱，就要負責起佢嘅仔以後嘅生活，包括醫療嘅費用。我講啦，咁我幫你問問啦，不過呢樣嘢都冇所謂嘅。黃老牙唔係仲有意識咩？有錢人最驚死噶啦，咁樣問佢就最有用。我而家終於諗明白。羅婆婆諗住黐黃老牙佢呢一家，佢最開始係準備報復黃家嘅，於是就向黃家身體抵抗能力最弱嘅嗰個細女6歲半嘅黃朵朵落蠱，將佢整死，然之後煉製成為鬼仔，跟住又開始折磨黃老牙。但係當王寶松出獄之後，羅婆婆就發現自己嘅仔已經癲咗，如果佢一離開呢個世界，冇人去理嘅話，佢呢個仔唔使幾多日就會落嚟陪佢。思前想後，於是就謀劃咗今日呢場戲碼。佢嫁到色蓋村咁耐，一路都冇人知道佢係個養蠱人，係個神婆。呢一次出手，根本上就諗住犧牲自己成全個仔。楊宇打咗個電話，黃家嗰邊好快得到消息，佢話佢哋願意出50萬，將王寶松送去州精神病院嗰度去治療，而且負擔起後續嘅一切費用。
我早就聽講，王家係我哋嗰個窮縣裏邊數一數二嘅富豪之家。呢個時候果然出手好闊綽。我將嗰邊嘅消息同羅婆婆講咗，佢話呢件事要我做擔保，如果王家唔守信用，就要我制裁佢哋。咁佢老人家先放心。聽佢嘅意思係指，如果王老牙嘅蠱毒醫翻好，王家反面唔認人嗰陣，就由我出手嚟維持契約。我果斷咁拒絕呢啲咁嘅事，我真係掂都唔想掂。見到我唔肯，佢依開佢冇牙嘅嘴，笑住咁同我講啦：你係唔係收咗嗰隻鬼仔啊？係又點？唔係又點？你唔識養，唔使幾日，佢就會靈體消散咯，三魂七魄全部冇晒，到時就會永世灰飛煙滅。我講啦，咁睇下點？我哋屋企人唔係話冇辦法。佢好無奈咁講啦：我有個方法可以召回鬼仔嘅地魂，喚醒佢嘅記憶，重開佢嘅靈智。我心念一動，喚醒記憶對於我嚟講真係冇乜嘢吸引力，但係我對重開靈智嘅話就好感興趣，因為小鬼屬陰，原本嘅心性就算係再純樸、再乖巧、可愛都好，但係時間耐咗，亦都會俾陰穢之氣洗滌心智，變得容易妒忌、記仇、暴戾同埋懵懂，到時異化為邪物，最後心智全失，只能夠保留殘暴嘅本能。如果能夠召翻佢嘅地魂，重啟心智，咁樣呢隻鬼仔就有屬於自己嘅意識同埋世界觀，咁樣先會有所成就。而作為佢嘅主人，咁我亦都會水漲船高。於是我就同意，願意做一個見證人。如果一方違約，我就負責去追究。佢望住我隻眼，叫我發一個血誓。我心不禁一跳。如果講以前作為飽受黨教育咗多年、持無神論者嘅我嚟講，發誓就好似當食生菜一樣，我自然就唔會拒絕。但係當我苦讀咗幾日嗰本爛書，我知道咗一啲門道，我自然就唔敢應承。乜嘢係血咒啊？咁係一種以自己嘅血液作為引導，念動咒語，將自己嘅靈魂嘅一部分移植到另外一個人嘅身體，又或者係契約當中。如果係前者嘅話，係以生命為代價；後者嘅話，就以失血為代價。呢度我哋講嘅血咒呢，大部分只係後者。如果我冇執行契約嘅內容，又或者執行唔到位，就會諸事不順，而且會連累家人。輕則就虛弱多病，重則就會得血液病而死。呢種詛咒惡毒至極，據講最早係源自於泰國降球術，但係苗疆嘅黑巫術、茅山道術等等旁門左道當中，亦都有類似嘅法門。我聽完之後真係嚇咗一跳，冇諗到羅婆婆竟然打呢個如意算盤。我拍拍手企起身，同佢講啦：羅婆婆，嗰個方法你如果俾我，我自然就好高興，以後對王寶松亦都會有一番照顧。你如果唔俾嘅話，我寧願叫嗰個鬼仔煮飯、洗衫、搞衛生，做我嘅丫鬟，亦都唔願意為咗呢啲摸唔到、睇唔到嘅嘢去冒險，風險同埋收益完全都唔對等嘅。我走啦，你哋嘅事我咩都唔理，原本就唔關我事嘅。我擰轉身就要走。冇諗到行到門口就俾佢叫翻住，我平靜咁望住佢，推門嘅手亦都收翻轉頭。佢嗰雙黐滿眼屎嘅眼又流出咗眼淚。佢講啦：點可以咁㗎？我無動於衷咁望住佢。如果以前嘅話，我真係會心軟，但係一諗起佢床下邊埋住嘅嗰個女仔嘅屍體，諗起嗰啲惡毒嘅詛咒，我心就好似石頭咁硬。佢喊咗一陣，跟住講：好啦，折中一下，咁我對王老牙發血咒啦。我鬆咗啖氣，跟住講啦：咁啊得，反正我唔吃虧就得啦。我知道佢唔太願意。王老牙追到呢一劫之後，
亦都只能夠有10幾年命。到時候佢皇家如果摧毀契約，佢亦都冇辦法。王老牙喺州嘅第一人民醫院裏邊住院治療，查出嚟嘅係血吸蟲肺氣腫，但係使咗唔少錢，效果就唔見好。正諗住轉院去一線城市嗰邊，前2日得到消息仲未走，啱啱接到電話就即時起程趕過嚟。事情傾掂，我最後就問羅婆婆啦，係咪青蚊仔幫你去落蠱噶？仲有挖墳接屍、製作鬼仔呢啲事，亦都係佢做嘅係咪？呢個僆仔而家先14歲，個膽已經咁大啦。羅婆婆唔望我，佢眯埋隻眼冇回答。我同楊宇坐喺病房外邊嘅長椅之上，我認真咁對佢講啦，記錄當中邊啲應該刪，邊啲應該留，你應該知道噶啦。楊宇岌岌頭，知噶啦。我同佢確認一下，跟住講啦，有啲事一定唔能夠講出去，如果唔係就可能會中蠱嘅，知嘛？佢聽出我威脅嘅意思，默默咁望咗我一陣間，認真咁岌岌頭。我知噶啦。係呢？呢啲黑巫術係點學噶？科唔科學嘅啫？我唔講說話，我冇回答佢。我之所以唔回答，係因為我都唔知應該點樣回答佢呢個問題。佢見我唔出聲，以為犯咗忌諱，即時道歉。我跟住講啦，冇咩事嘅，你唔使咁緊張。過咗陣間，嗰個叫王菲嘅女警察過咗嚟，佢問我，楊宇講嘅嘢係真噶？邊啲事啊？咁即係話我大伯王建設真係俾人落咗蠱？王建設即係王老牙啦吓。我點知啊？我唔知啊。羅二妹係咁講，你如果信嘅話就試試，唔信就算數啦。佢嘅眼眶即時紅咗。你個人做乜咁噶？講老實說話，喺我見過嘅女人當中，王菲算唔得上係最靚，但係絕對就好獨特、好有氣質嘅一個。佢皮膚白淨，五官精緻，身材亦都係玲瓏浮凸，1米6、7嘅身高，再加上好似瀑布一樣咁嘅長髮。最關鍵嘅就係佢着咗制服之後英姿颯爽，就算係眼角最高嘅男人啊，亦都會忍唔住心動。但係佢係女神，係有文憑有工作背景嘅，而我呢，講得唔好聽嘅，就一個鄉下佬死窮鬼，除咗識啲巫術之外，有咩用呢？錢又冇。所以我哋兩個如果冇呢單案件喺生命當中，從此肯定冇交集。我就算對佢有啲諗法啦，不過呢啲都係得個諗嘅啫。有時候人對某種鏡中花水中月嘅嘢太過於期望，反而就會受傷。睇一睇窮困潦倒癱瘓喺床上面嘅羅婆婆就知道，呢啲蠱術嘅嘢登唔上大雅之堂，滾滾嘅時代洪流始終會將佢哋淘汰。或者係因為我自卑啦，我對王菲有住一啲抗拒感。但係當佢喊到梨花帶雨嘅時候，我一下子又心軟。我呢個人就食軟唔食硬，睇住佢眼淚汪汪、眼圈紅紅嘅樣，我即時講啦：唉，好啦好啦好啦，我同佢傾過噶啦，你哋以後要負責養佢嘅仔，咁就應該冇事嘅。我心裏邊諗，好歹都係個人民警察啦，點解話喊就喊嘅？點知佢聽完之後即時笑起身，真嘅？咁梗係真噶啦。呢個時候，楊宇將我拉到一邊講啦：識蓋村留守嘅同事打電話過嚟，話嗰個叫黃萬清嘅細路琴日走咗佬啊。黃萬清即係青蚊仔嘅大名，佢應該係羅婆婆嘅徒弟。我諗起我16歲嘅時候獨自出門打工，喺外邊漂泊嘅日子，心裏邊不禁一酸。不過我唔能夠同佢比，就佢嗰個心理素質啊，比我強10000倍。我岌岌頭，我唔想理呢啲嘢。連楊宇問我使唔使去中央苗寨嗰度揾人，我都冇回答。再過咗2個鐘，一身膿瘡、個肚脹卜卜嘅王老牙被送到咗院嘅人民醫院。喺羅婆婆嘅重症監護室裏邊，由我見證雙方簽署咗口頭契約。跟住羅婆婆以解蠱之法唔能夠外傳為借口，將所有人趕咗出去。我係重點被針對嘅對象，自然不能被幸免。
出咗房，我一啲高人風範都冇咁，踎咗住院部3樓嘅樓梯通道口。楊宇問我要唔要食支煙，我話唔使，我唔係嗰啲煙民。佢望住我，欲言又止。我知道佢有嘢對我講，於是就跟住佢落咗樓。喺院裏邊一棵槐樹嘅下邊，佢食完一支煙，然之後問我能唔能夠教佢啲無鼓之術。我果斷咁擰頭，話俾佢聽唔得。佢於是亦都有啲急啦。佢話到時學識咗，一定會以重金為報，又話要拜我為師。我仲係擰頭，我誠心誠意咁同佢講，無鼓之術係旁門左道，唔能夠上得到台面，係有傷天和嘅嘢，而且有得必有失，一個唔小心就會遭到反噬。你睇下羅婆婆就知道啦，下場幾咁淒慘。我係冇辦法先行上咗呢條不歸路啫嘛。你後生細仔，家世又好，前途無可限量，真係冇必要學呢啲嘢咧。如果遇到咩麻煩，你即管過嚟揾我就得啦。朋友一場，我能幫嘅肯定幫你。楊宇嘅面色陰晴不定，過咗陣間，佢終於長長咁吐咗啖氣。佢講啦：玉咗啊，我知道你呢種奇人異事講究嘅係一個緣分，我都唔強求啦。我只希望我哋能夠做長久嘅朋友。我講啦，咁肯定啦。呢個時候，王妃慌慌張張咁跑咗落嚟，佢心口好似兩隻玉兔一樣咁上下抖動，佢塊面仔急到紅晒。佢話佢大伯喺房間裏邊大叫一聲，問我點算。我跟住佢一齊跑咗上樓，聽到裏邊嘅哀嚎聲漸漸咁減弱。過咗陣間，羅婆婆講啦：六咗，你入嚟啦。我打開門，一陣酸臭腐爛嘅氣味傳咗過嚟。只見瞓喺輪椅上邊嘅黃老牙，佢面色好似金箔一樣，眉心有一點血痣，顯然係已經俾落咗血咒。佢牙齒一直喺度打掛，發出咗格格聲咁聲音。不過個肚就低咗落去唔少，下身就屎尿齊流，從藍白相間嘅病服裏邊流出咗好多黑色嘅汁液。我望向咗羅婆婆，跟住講啦：你連藏族嘅種蠱都識得仿？乜嘢種蠱呢？呢個係廣西藏族嘅一種特有手法。佢哋呢啲蠱術係秘而不傳。中蠱嘅人個肚腩好大，個肚不停咁喺度響，大便係屙唔出。更有甚者，有隻耳經常好似塞住，幻聽有厲鬼纏身，中咗之後會飽受折磨。但係就係你俾呢種病困擾，但係死唔到，真係好鬼陰毒。佢講啦：你都幾有見識噶喎。我見佢亦都盡心盡力，生命已經到咗奄奄一息嘅時候，我只係嘆咗啖氣。佢話咗俾我聽點樣揾翻鬼仔嘅地魂之法，呢個方法並唔複雜，我喺心裏邊默默咁記咗一次，然之後就叫黃老牙嘅家屬入嚟。羅婆婆同佢哋講解咗點樣解除殘餘蠱毒嘅手段，我喺旁邊亦都聽住，真係聞所未聞。而且藥引居然上係要揾齊12隻成年嘅刺猬乸，每日食一隻，用紅糖生薑嚟熬煮，仲要係喺傍晚嘅時候食，連續12日，唔能夠多，亦都唔能夠少。羅婆婆亦都好嚴厲咁警告黃老牙嘅家屬，千祈唔好唔記得誓言。如果唔係，唔單止黃老牙要即刻慘死，連家人都會遭受到連累，到時生意蕭條，家宅不寧。黃老牙嘅家屬不斷咁岌頭，話唔敢唔敢。我出咗醫院，黃老牙嘅家屬當中，一個風韻猶存嘅中年婦女，應該係佢老婆啦。仲有一個頭尖額窄嘅男人，應該係佢舅仔。仲有一個着住院一中校服嘅男仔，應該係佢嘅大仔。佢哋幾個人追上我，佢舅仔問我啦：陸大師啊，嗰個乞衣婆講嘅係咪真噶？我嚴肅咁望住佢哋3個，跟住講啦：唉，嗱，你哋都大把錢啦，呢個事關到黃老闆嘅性命，千祈唔好失信啊！如果唔係，到時後悔莫及。佢舅仔講啦：點講要出錢都係肉赤嘅，邊個屋企嘅錢都唔係執翻嚟嘅。嗰個男仔亦都幫住佢舅父，憤憤不平咁講啦：
你哋呢啲封建迷信，講唔定夾埋呃我哋屋企嘅錢。我猛然之間擰翻轉頭，死死咁望住佢哋兩個。喺嗰刻，我感覺到自己面上面嘅肌肉都僵直晒，我個肚裏邊不斷翻湧，金蠶鼓吱吱聲喺腦海裏邊瘋狂咁叫。我咬住牙，強忍住心裏邊嘅暴戾。我感覺得到我眼球已經呆突。我諗我嗰陣時嘅樣肯定好恐怖。佢哋三個人俾我嚇到騰騰震。佢老婆震住咁講啦：陸大師，你唔好嬲啊，細路仔唔懂事噶。我深深吸咗幾啖氣，換個神嚟淡淡咁講啦：你哋兩家嘅恩怨我唔清楚，我亦都唔係做官嘅，理唔到呢啲事。但係黃老闆恃勢欺人，確實就唔啱。佢命中注定應該有咁樣一劫。你哋先按照羅婆婆講嘅去做，等黃老闆醒翻之後，叫佢自己嚟做決定。不過作為見證人，醜話講在前啊吓。如果你哋唔按契約做事，黃老闆有幾咁慘，你哋見過嘅。出咗咩事，唔好過嚟揾我。我講得好決絕，佢哋三個人嘅表情各異。佢老婆就好驚，而佢舅仔呢就面阻阻咁。最鬼激氣嘅就係佢嘅大仔，居然上碌大隻眼，好嬲咁掘實我。佢想同我嘈，但係俾佢阿媽攔住。我冇再理佢哋，擰轉頭就走。縣城嘅物流就唔暢通，我就去咗市裏邊嘅商貿廣場嗰度買咗個能夠睇得到電子文檔嘅 MP4。雖然價錢就唔平，但係裏邊有一個設置密碼嘅功能。呢個功能真係得我中意。我接到咗兩個電話。一個係我喺東莞嘅合夥人阿根，佢問我啲事搞掂未，咩時候翻嚟。嗰陣時我並冇意識到自己嘅生活軌跡即將發生巨大嘅轉折，於是同佢講，我話自己牽扯到咗一單命案當中，而家俾限制離開，不過都快噶啦。佢跟住就話俾我聽一個消息，佢話上次同我講到嘅嗰個妹妹仔已經辭咗職。我只係話我知道啦，並冇繼續講落去。佢亦都沉默咗一下，吸咗電話。我知道佢對我有啲不滿。生意係兩個人嘅，佢肯定喺度諗，佢就喺東莞嗰度忙忙碌碌，奔波勞累，而我就喺屋企裏邊講大話就放長假，所以佢亦都好激氣。跟住我就接到咗個電話，係王菲打過嚟嘅。佢同我道歉，佢話佢伯母翻到去之後，好後悔琴日衝撞咗我。問我今晚方唔方便？佢哋喺湛江大酒店嗰度擺場和頭酒，要向我道歉。我話唔使啦，我叫佢哋履行承諾就得，一切就會安好。如果唔係，神仙都難救。王菲好幽怨咁同我講咗幾句說話，問我係咪嬲。我話冇，我話我而家喺市場裏邊冇時間同佢繼續傾。我哋又傾咗幾句之後，王菲同我講咗一啲案情進展嘅情況。我勉強應付咗幾句之後，吸咗電話。我喺市場裏邊一個人逛咗一個中午，專門趯到書店。去書店買咩呢？都係買一啲市面上關於巫蠱啊、病毒學、易經八卦、道家佛經同埋旁門左道嘅書籍。呢啲正式面試嘅嘢，究竟有幾多參考價值呢？我就唔知，亦都只能夠當開闊自己嘅眼界嚟用一用。我翻到屋企之後，又住咗3日。之後，刑警隊副隊長打電話俾我，話單案破咗，請我務必一定要去參加局裏邊舉行嘅慶功會。我講唔使啦，我咁樣嘅人最好就唔好出現。佢點都唔肯，話到時開完慶功會之後嘅晚宴，我一定要參加。如果唔係，佢真係冇面見我。而且嗰2個俾我救嘅刑警仲等住向我敬酒。正喺度講緊，只聽見外邊有車嘅喇叭聲響起。聽到刑警隊隊長喺電話裏邊大笑，佢話係咪楊宇到啦？叫佢帶我過去。我打開門，果然係楊宇。佢好有禮貌咁同我握手，然之後講：本嚟老馬準備過嚟嘅，但係佢呢次係主角，所以就甩唔到身。於是我就上咗車。慶功宴喺林業局下屬嘅大酒店舉行。我喺一個包廂裏邊見到上次參加行動嘅幾個人同埋部分領導都喺度，不斷有人過嚟同我敬酒。好在我亦都係見過一啲世面，
亦都能夠應付自如。喺席間，馬海波話俾我聽，單案已經了結咗，羅婆婆承認佢殺害女童嘅罪狀，而碎屍案亦都有充分嘅證據認定黃寶松係兇手。案件已經移交到檢察院，由公訴機關走司法程序。我岌岌頭，我問佢嗰啲手尾處理好未？佢話冇乜問題，上面亦都唔想將呢件事搞到咁大。呢個時候，王菲又過嚟揾我，仍然提起佢大把一家人想請我食飯嘅事。我同佢開玩笑講，我話佢單獨請我就去，其他人呢我就一概唔見。點知啊，居然上佢甜甜一笑，應承咗我。楊宇就話馬海波呢次要升職。當晚，馬海波飲到酩酊大醉，我飲咗大概3樽左右嘅白酒，結果一啲醉意都冇。我知道呢個都係金蠶蠱嘅功勞，但係從嗰晚開始之後，我就開始變得中意飲酒。應該講係金蠶蠱開始變得中意飲酒，而佢總係連接住我嘅意識，令到我一兩日就飲啲酒嚟餵佢。我發現啊，除咗毒蛇蠍蟲之類嘅五毒之外，餵蠱飲酒亦都係可以嘅。喺慶功宴之後，我知道咗李德財嘅消息，有人喺青山界色蓋村嘅隔離村嗰度揾到咗奄奄一息嘅佢，人就受咗驚嚇，救翻嚟之後，關於之前嘅嗰段記憶一啲都冇，佢身體好虛弱。不過好在調理過咗之後，已經冇咩大礙。馬海波、楊宇同我成為咗朋友，冇咩事，經常就叫我飲酒。有2次，王菲仲約咗我喺一家山寨嘅上島咖啡嗰度飲咖啡傾偈。佢好好奇我嘅事，總係纏住我問東問西。經過了解之後，我先知道啊，王菲比我仲要大2歲，係正規警校學院畢業。唔講呢一啲嘅話，其實我對佢仲係幾有好感。佢除咗身材火爆，個樣又靚，性格仲好活潑。如果做我老婆嘅話，真係一件人生美事。不過我睇得出啊，王菲只係對巫蠱之術有興趣，對我呢個人嘅諗法其實就好單純，仲係以朋友居多。我唔知道佢係真傻定係假傻。試探咗幾次，發現佢好保守。我嗰陣時已經唔係清純嘅少年，到底係講感情定講需要，我自己好清楚。我怕我自己叉咗隻腳埋去不能自拔，於是就果斷咁撤退。我翻去色蓋村一次，去羅婆婆同我講嘅地方，挖出咗一隻細路仔嘅乳牙，我用塊紅布包好。呢隻乳牙就係鬼仔朵朵召回地魂嘅關鍵。另外啊，我完成咗對鎮壓山聯12法門電子檔嘅校對工作。又過咗1個星期，阿根再次打電話過嚟催我翻去，於是我冇繼續逗留，執好行李，帶住裝有鎮壓山聯12法門嘅 U 盤同埋 MP4，仲有嗰個公仔造型嘅陶瓷罐，一大堆書籍，坐上咗到懷化嘅班車，然之後又買咗票，轉乘咗四川達州到廣州嘅火車，翻到南方。呢段旅程足足20幾個鐘頭，我一個人瞓喺硬座上邊研究 MP4 裏邊嘅資料，又有一個粉雕玉砌嘅鬼仔幫我捏腳揼骨。